呢一塊啡色嘅石頭望落平平無奇，但係上面淺色嘅部分就係恐龍骨化石。早前香港赤洲島首度發現嘅恐龍化石，星期五起喺香港文物探知博物館公開展出。專家經初步鑑定，估計化石屬於白垩紀時期，嚟自一隻大型恐龍。唔少市民都嚟探知館朝聖，覺得心情好振奮。我當然好興奮啦，但係當才我都要都同一啲負責人傾過，問個問題就話：一嚿咁嘅石望到嘅時候，點可以就覺得佢就係一嚿恐龍嘅化石係咁珍貴咧？咁呢個真係我覺得係好神奇嘅一回事咧。即係我哋成日去行山啊，都會見到不同嘅石頭啊。點知原來一嚿咁嘅石頭可能就係寶嚟嘅。熊貓咧係珍貴，但係相比一個1,450,000年嘅恐龍化石，嗰、那個珍貴嘅程度係可以講，但係冇得比。咁所以如果我哋發覺得熊貓可以帶來經濟效益嘅時候，一個超越咗一個現代嘅小熊貓嘅嗰個經濟效益，相信我諗係可以即係翻天覆地。佢開心啊！即係起碼我哋嚟之前同我哋講，我哋去睇下香港有嘅恐龍啊！佢哋真係好想即係第一次嚟睇下。可能會介紹多啲啦，因為例如見到赤洲啦，即係咁我哋啲地理都好特別，即係究竟赤洲係一個點嘅地方？特別係而家已經禁區，即係唔俾人去啦。咁所以可能都即係再多啲資料啊。其實香港會有一啲咁嘅地方形成，即係仲可以保留到恐龍化石，可能都係一個好特別嘅例子。古物古蹟辦事處就透露，呢塊恐龍化石有機會係肩胛骨等四肢同埋身體交界處嘅骨頭。不過究竟是哪一種恐龍就仲需要仔細研究，預計赤洲仲有其他恐龍化石。而文物探知館出面的庭院將來會設置臨時工作室，開放給市民參觀專家清修化石的工作，令到市民更加了解恐龍化石的故事。